爸爸媽媽快啲嚟睇下！今年我哋 K2 喺餘下活動同埋潛能活動探索咗好多新事物啊，仲收穫咗滿滿嘅本領。等我哋帶你一齊睇下啦，我哋係點樣用數學來思考，用科學看世界，用英語說故事啦！生活數學知多啲，動手稱豬豬，我哋學識排隊嘅規律。用輕黏土做勞作，原來呢啲叫做對稱啊！仲有，我哋學識睇時鐘啊！亦都知道一個星期總共有7日。轉動輪盤，數字1係單數，預備3、2、1，跳落呼吸煙啦！玩數字嘅組合同分解，動手又動腦，真係好好玩啊！5和1是6。奇妙 STEM 科學探索，科學探索就好似變魔術一樣。天氣凍嘅時候，氣球喺布上擦一擦，哇！紙碎都吸咗起嚟啊！仲有空氣泡發射，原來空氣就喺呢度。仲有啊！薄薄嘅一張紙，果然力大無窮，可以搬起好重嘅嘢啊！春天嘅時候，我哋嘅小小毛毛蟲發現咗毛細現象，仲有彩色牛奶。住喺鳥籠嘅小鳥，同埋會飛嘅彈力小蝴蝶，只要我哋動手摸一摸，做一做，就會發現科學的小秘密。英語落滿分。Hello, how are you? How do you say hello? 同我哋一齊唱下歌，用身體比出 ABC。見到英文單詞，我哋都唔使驚嘅。睇住動畫，聽住音樂，我哋好快就學會英文詩歌。我哋仲變身3隻小豬，勤力小螞蟻，好忙的小蜘蛛。大家一齊唱唱跳跳拔蘿蔔。爸爸媽媽，聽下我扮灰狼同埋小綿羊似唔似？